咁你嚟到人哋間 U 啦，咁如果拉嘅話，有冇啲咩秘訣啊，可以幫你拉多啲？因為我之前去親嗰啲都係唔係自己識嘅地方，跟住我都係主動啲，係咁努力地叫佢支持我咯，就係啦，就希望佢哋可以幫一幫盡一盡人事。咁你拉嘅有冇話男同學多定女同學多啲會容易啲拉嘅咧？我覺得女同學會多啲嘅，因為女仔冇咁酷嘅，男仔可能會酷啲。頭先見你都好似 OK 喎，OK。咁好啦，咁希望我哋再拉多啲票啦。好。